今集我又參觀觀眾嘅屋啦，隔離咧就係 Derek， 佢住嘅間屋咧就係後面呢一間啦。你睇下幾犀利，有3層樓咁高。咁我哋嘅位置就喺京都金閣寺行幾多5分鐘左右。5分鐘個位係好靚嘅。咁一陣間就會俾大家睇下個山咧，係有個左大文字山啊。係左大文字山。哇，好勁啊！呢間屋附近個山上面就係大文字嗰個山啊。咁而家唔係季節啦，如果係夏天嘅話，咁你就會燒嗰度，咁就夜晚見到個大字喺個山上面啊。咁係個景係一流噶啦，嗰個位置咧金閣寺咁近，幾好嘅。今集係你嚟日本做什麼系列嘅第2集，睇睇 Derek 係勁到時比較北3層高店鋪加住宅。呢一棟唔係常見嘅一戶建，而係好似一座大廈咁樣，外觀同埋室內都佈置得好靚。除咗同2丁一齊嚟睇屋之外，仲會同 Derek 傾一傾佢點樣改善居住環境同埋提高生活質素。有興趣成為呢個節目嘅主角就歡迎聯絡。事不宜遲，又去睇一睇啦。我見到你呢個係鋪頭嚟㗎嘛？係，你就係教人整食品模型。係呢邊係 open， 你睇得出係 open 係嘛？睇得出，好犀利喎，幾靚我覺得。我都想要廢掉，擺喺屋企咯。呢啲咁難做唔好啦，你做啲簡單啦。呢啲2個鐘之內一定做到嘅。你咪可以教我。係，絕對係我教，係你嚟呢度就係我教㗎啦。OK， 係。OK， 咁就入去睇一下先。咁呢度好得意喎，因為呢度係鋪頭嚟㗎嘛，鋪頭位。咁咧有一個門口，呢度個門口就係平時客人用㗎啦。咁另外呢度咧有個門口喎。係，呢邊係我屋企。喺呢度入去啦。好。哦，呢度我幫你收。Thank you。OK， 咁我哋行入去。請進。好，我哋行入去阿 Derek 屋企度參觀一下，有3層咁犀利。好得意啊！呢度。係喎，呢個。哇，好聽啊！呢個聲。呢啲係日本工藝嚟㗎。呢個日本工藝嚟㗎。係啊。呢一款咧，你北海道會買到嘅。我直頭都想要一個呢啲啊，好聽啊。好聽。佢唔係嗰啲好恐怖嗰啲鈴聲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有時阿媽話咧，唔好亂咁裝風鈴嗰啲，好鬼驚㗎。咁但係日本文化風鈴係招福㗎嘛？你嚟到呢度，即係等於你睇相，你嚟到呢度，你都要信佢呢度所講嘅嘢㗎啦。但係呢個好好聽，好清脆喎，係咁玩呢個門添。個聲又靚，跟住個設計又得意。係啊，同埋好 Christmas 啊，聖誕樹。我舊同事送俾我㗎。好，我下次去北海道旅行，我都要揾下先。好，我就阿師媽，咁我哋就入去參觀下先。係，我就阿師媽。等我陣，我要啲時間。你慢慢嚟，我要除下，你慢慢嚟。因為我啲對鞋有啲難整。冇錯。咦，咁你安咗嗰嚿嘢係咪即係可以搖佢鎖門㗎？冇錯，所以頭先我用指紋，我就唔帶鎖匙出街。哦。即係遙控都得㗎，遙控都得，即係用手機 Apps 咁樣，係犀利喎。同埋你 detect 咗你喺邊個距離咧，屋企就會自動開燈，即係你離開屋企100米，跟住啲燈就會自己熄晒。同埋佢出邊對住可以用 numpad 啦，即係你撳數字又得啦。哇，好先進啊呢個！好先進喎！唔記得鎖匙都唔驚啊，有手指就得啦。最驚係冇電，你出門之前你確保佢仲 work 先得嚇。咁咪呢個入電芯喎，可能係。入電池。哦。係。佢個電池個 size 有啲怪咁，所以要出邊嗰啲 home centre 先買到。哦。係。哇！呢個幾得意喎，又可以參考下呢個。係。即係話你唔使特別換一道門，你係加呢個鎖上去啫嘛。你嗰個扣到佢嗰個擰嘅位置就可以。我間屋咧係2019年咧大修過，即係我租嘅啫。而家嗰啲門咧有2個樓嘅位㗎。呢個都有喎，下面。咦？咁你下面嗰個你開咗㗎嘛？係啊。屋企冇小朋友嘛？有小朋友你就話驚佢衝出去，所以要2個鎖啫。係啊。佢本身個設計都係為咗咁。係咩？嗰個屋主話俾我聽咧，2個鎖嘅原因咧就係咧，即係冇咁容易俾人係用即係假配一條鎖匙俾你開咯。但係佢其實上面下面嗰個鎖匙開咧係同一條鎖匙。係同一條鎖匙，係咯。係咯。我就有乜意思係咪先？如果你話我要2條鎖匙 A 鎖匙 B 鎖匙嘅話，就話啫，消防道啫，唔係咯。呢個我唔知佢係咪俾佢呃咗啦。哇！呢度一入屋又見到咁靚嘅羅靚啦，係暖簾啊，叫做暖簾。係啊，你就一睇就知道係蘇蘇嘅設計嚟嘅。係蘇蘇係京都個品牌嚟噶嘛 ，fans 嚟㗎。希望我哋可以有業配啊。係 fans 咗10年㗎啦，我喺香港已經不斷買啲衫，翻工啲衫都係用蘇蘇㗎嗰陣。好靚啊！好，咁我哋係咯入嚟睇下1樓先啦。我見到呢間屋已經係即係平時睇開人哋喺即係日本俾人睇嘅一戶建，即係佢自己間屋嘅話咧，咁好少見到係咁嘅設計啊，係幾特別啊呢個。螺旋樓梯。係啊，螺旋樓好 romantic 啊！好
好有貴氣啊，同埋金碧輝煌啊，喺度 bling bling。咁住金閣寺隔離要配合翻人哋個主題，所以金色係啱嘅。係喎。原來咁。係。好咁啊，係咯，睇下一樓，睇下呢邊先啦。好啊好啊。因為好得意，我覺得呢度咁啊係屋企門口，跟住行嚟呢邊。係你翻翻嚟，你睇。我唔記得出隻拖鞋。OK。係咯，行嚟呢邊咁就突然之間好有生活感啊！呢度就係洗手啊，跟住呢邊就係沖涼房咁樣啦，跟住有個洗衣機咁平時即係睇一戶建嘅話咧，咁就唔會咁嘅佈局嘅。同埋留意咗一樣就，佢上面已經寫到明呢度就係 office。係。咁由呢一度行入去咧，就係你嘅 office 啊。係呢度係我 office 啊。咁你調翻轉睇咧，上面咧就係 staff only 啊。喂，呢個結界嚟㗎。結界。谷個公司入去係。咦，咁你哋日本咧，你會唔會覺得呢啲咁嘅位咧，你覺得方唔方便啊？方便，喂，即係香港唔係咁樣㗎嘛，乾濕分離喎，係咪先？幾好啊！香港係要咩？喺廁所度沖涼，然後咧就順便洗埋個廁所先出嚟㗎嘛。咁樣唔好咩？分開晒，好好啊！我中意。洗面又一個位，沖涼一個位，跟住去廁所有另外一個位。係，好好。呢個係好好㗎嘛。係，中意。同埋你見到你擺咁多燈，你都即係。我好怕暗。我就以為你係即係可能 set 下頭咁樣。set 頭用風筒啦，個頭有。你要照。要 set 頭梗係要啦，要見人㗎嘛，大佬。住嘅話，即係你話呢度本身係即係辦公室嚟㗎嘛？呢個位。係呢棟樓就30年歷史，對上一個業主咧下鋪上居嘅。頭先嗰位佢係以前係做工程，咁但係實際咩工程我就唔知啦。係啦，冇詳細問。即係呢度本身。呢個位係已經係廁所呢啲瓷盤嘅喺呢度咁樣。係，啲全部佢自己交吉嘅時候已經係咁嘅狀態㗎啦。我只不過係用自己嘅時間去翻新下嘅啫。係，即係例如爬梯去遊場啊嗰啲咁都係自己做。你有問過屋主點解會整一個螺旋樓梯咁得意嘅？喂，我冇問啊，但係我第一眼入到嚟嘅時候已經好中意螺旋樓梯。你中意呢個？我完全諗嘅時候係冇諗過自己會老啊！即係我諗老咗要爬上樓梯，我諗應該都好辛苦，但係而家仲得。OK 嘅。咁你住咗呢度係幾耐啊？而家住咗要1年。1年啊？咁你都覺得呢條樓梯係中意嘅？都幾好啊！如果天氣凍或者天氣太熱要留喺屋企嘅時候都唔錯。本身喺神外村讀書嘅時候咧，我每個禮拜都要過嚟執下間屋咁樣噶嘛，即係等過嚟搬過嚟嘅時候已經準備好晒。咁所以喺屋裏面行上行落係會超過1萬步㗎每天。喺屋裏面都。因為啲嘢就係搬上搬落啊嘛。咁所以有樓梯其實都唔錯。好好嘅運動係咯，因為香港有啲人都中意，譬如一戶建咁樣，即係同香港即係嗰啲咁細嘅單位去比較咧，佢覺得一戶建有幾層咁樣，好似好開心咁樣啦。我自己住咗4年幾啦，一戶建，我就非常之中意平房啊，唔想上落啦已經。喂，但係享受慣呢條樓梯唔好嘅地方係咩咧？平時咧。啲一戶建啲樓梯咧唔係螺旋樓梯嚟㗎嘛，佢下面啲收納空間係非常之好，但係我呢度咧係冇收納空間嘅，基本上咧而家我只係擺咗個咁樣啦，跟住啲人問你有冇養狗啊？冇養狗啊！我正想問你貓咧冇啊，我純粹係攞嚟擺嘢㗎咋，真係純粹係個收納空間咁樣。係咩？呢個即係唔係放寵物屋㗎？呢個係放寵物屋，但係放我嚟講，我就係因為佢中意佢個屋嘅形狀，所以就買咗翻嚟擺雜物。因為我第一次見到人哋喺度活用啊嘛，要係咪先？跟住然後咧，黑色嘅樓梯又實在太陰沉，咁所以就貼咗啲金色嘅波點喺度。係，我見到你草間彌生，喺你後面嗰啲都係㗎，圓形呢啲咧，即係感覺上如果佢有燈啊，即係着咗燈會光猛啲啊嘛，啲反射。同埋呢啲係鏡嚟嘅，鏡嚟嘅，冇錯。無時無刻都可以照到你嘅靚樣。係要見人。個底都係草間彌生，個面都係草間彌生。係喎。底嗰啲我因為唔想搞佢啲牆紙，所以就保留咗佢。咁但係呢棟樓始終有30年啦，咁所以佢都會有污跡啊嘛。咁你呢啲咪巧妙地遮蓋嗰啲你唔想要嘅嘢咯。咁而有一間屋裏面，我最想要嘅咧就係呢個啊，要自己示範係咪？原來咁樣上去嘅。梗係咯，我都想坐下。陣間到你排隊擺1蚊喺度排隊。1蚊根基。1蚊根基冇錯。咁你平時會咩時候坐喺呢個位？夏天呢個位係最好坐嘅，因為呢個位係全間屋裏面最涼爽嘅位。同埋我 feel 到你一去咗嗰個位之後咧，個回音好勁。
所以呢度咧，佢嗰個消防咧同其他唔同。如果真係着火嘅話，佢係一定會攻到上3樓嘛。你可以影下上面咁樣。我想而家呢度就係 Derek 坐緊啦，跟住就係咁樣。係。其實係有條，哇，係直通上去3樓㗎。冇錯。係，但係好開揚啊。係。香港人可能都好中意呢啲咁嘅。我都好中意啊！如果可以，我想屋企有埋呢個咩上滑梯添啊！上滑梯，但係冇啊，唔好意思真係。我可唔可以坐下？可以，慢用。屋主批准你啦。等先，我要咁樣擒上嚟。係啦，你踩一踩，你背住啦。等先，我唔想整到你呢個 cushion，我想攬住佢，因為好靚。哇！哎呀，隔離呢個，你睇住呢個。對唔住。呢個係因為我聽日要擺攤嗰個帳幕啊，咁所以太重我就唔擺上嚟。哇！呢個係打卡位嚟㗎。喂，真係要擺低，唔好1蚊啊10蚊啊。呢個打卡位可唔可以 cap 翻張圖啊？好靚啊！哇，好舒服啊！喂，你陣間可以體驗下。同埋咧，我係夏天會坐呢個位咧睇 iPad 啊、睇書啊咁樣。哦，正喎！如果你睇書嘅話，咁呢個位係啱喎。有光猛喎。係自然光。同埋咧，我屋企用 Google WiFi 噶嘛。Google WiFi 咪本身有 speaker 嘅，咁所以咧呢度上邊你用到嗰隻 Google WiFi 咧，又可以播歌。係喎，呢度有個 speaker 喎。同埋咧，呢棟建築就係你 Google WiFi 你個覆蓋咧都唔可以太疏啊，所以我要擺4個呢啲咁樣嘅接駁 point 咧，先至連得晒成間屋。哇！我好中意呢度喎，我覺得呢個好超啊，真係睇書啊，有冇聽水聲？係會有水聲喎。喺邊度啊？因為喺你而家坐緊嘅下面嗰度咧，我擺咗個水琴窟。係。蝦邊啊？係啊。呢個啊？係啊。其實咧，對唔住我有少少失禮，我以為係邊度水管嘅聲。邊度流水唔係水琴窟。哇！好超啊！我中意呢度啊。所以聽住啲流水聲咧，睇書係舒服嘅。應該會瞓着咯。未試過呢個位都唔係好適合瞓嘅話就。但我有啲好驚佢承受唔到我嘅重量。嗱，呢種磁石佢講到自己好勁嘅，300 kg 都承受到嘅。嗱，除非你唔係咁嘅意思啦。磁石嚟㗎咋？磁石嚟㗎咋？上面嗰個。哇！好驚喎！呢種磁石係平時啲人咧嗰啲叫咩吊船啊，將海底啲垃圾啊吸翻上嚟啊，會用到嗰種磁石咯。我見嗰啲 YouTube 咧好興用嗰啲咩大磁石去吸，係啦，吸嗰睇有冇啲寶藏啊嘛，咪吸銀仔嘛，係啦咁嘅意思。好，你係我攞翻嚟先 ，thank you。係，哇，真係好正，都幾好彩。哦，就係呢一個，就係呢個，係呢個。喂，其實日本庭園好興水琴窟嘅喎，呢啲就叫家用啫。人哋嗰啲真係掘嗰個地咧，然後再揾人嚟特登做，然後就會聽到同平時流水唔同，係比較高頻少少嘅聲音，咁咪覺得係咯，好清脆嗰啲。同埋我想知道呢啲波波咧，係真㗎？裝飾嚟嘅，你唔係覺得我屋企有青苔定發毛啊？冇發毛。我以為係真嘅青苔咁得意咯，好似嗰啲死啦北海道嗰嚿叫馬尼摩。係我想唔使我想養住。假嘅。我呢度最多就係假嘢嘛，食品模型係假嘅啲嘢。係喎，我已經發現咗呢啲。係冇錯，買翻嚟要試。同埋因為我呢個屋企係冇花園噶嘛，所以我係想有一個花園嘅感覺，所以點解會鋪咗個地下係咁樣咧？就係想要花園。好聰明喎，同埋又唔使曬雨淋喎。係喎，幾好啊！真係。你要唔要體驗下？我唔使。我俾翻你。好，咁我哋就跟 Derek 上。好啦，上2樓，咁就行過呢條樓梯，即係本身係黑掹掹噶嘛，冇呢啲金色噶嘛，係咪？本身係綠色嘅，係嗰啲地氈。咁而家靚好多。我就自己鏟起晒佢之後，咁就變黑色。咁當然唔好處就係地板凍啦，始終京都真係凍啊嘛。咁着拖鞋咪解決到咯。係，你解決到啊，同埋真係靚。同埋佢舊嘅綠色地氈咧係有陣味索咗喺度，唔可以唔鏟，所以就要靠自己鏟咗佢。即你話成條樓梯即係冚過晒，好似啲酒樓嗰啲咁嘅樓梯嗰啲。冇錯。咁你諗下，好似酒樓啲地氈咁樣，係啲人啲茶客倒啲茶漬啊、餸汁啊嗰種狀態咯。咁點可以唔自己起咗佢咧？分分鐘有濕喎。係咯。咁啊冇，但係真係陣味咧好怪啊，所以即係可能有啲塵積喺度。係。真係靚，係要明顯睇得出係真係有 sense 嘅人先會做到啲咁嘅事。即係佈置得咁靚，要反省一下自己。係啦，我屋企真係哇，簡直唔見得人啊！好，我哋而家到咗2樓，二樓一入嚟，好榻榻米。
2樓呢度係愛嚟做咩㗎？呢度本身煮飯嘅地方嚟嘅，係咁所以呢個係 living room 啊，係咯，咁啊生活嘅重心都喺呢度，係啦。咁啊，然後交吉嘅時候，佢係淨係得啲好舊嘅櫃啊咁樣，咁我就純粹係揾啲唔同嘅方式去鋪咗佢啦，鋪咗個牆啦咁樣，咁啊，然後感覺上就好似新咗。嗱，跟住咧，然後有一樣嘢咧，呢度呢個先啊，見唔見到裏面有個舊嘅嗰部？冇錯，因為冇錯，因為已經唔用嘅關係，所以我只係用一個咁嘅方式去冚咗佢。哦，拆又拆唔走啊！但係係啦，好拆又拆唔靚喎。走，咁咪感覺上靚咯。呢個都係梳梳嚟喎，好似。係。跟住我又睇到呢啲都係梳梳嚟係嘅，好犀利啊！呢個係嗰陣讀書嘅時候咧，咁啱有個台灣同學，跟住咧呢個係台灣合作嘅款，咁所以我就叫佢幫我喺台灣訂。真係好感謝你咁多人。好靚啊！完全係攞嚟煮嗰啲咖喱啊、絲廚嗰啲咧，好靚啊！唔食得都睇得啊！係。仲有呢一個神器啊！嗯10yen係咪叫呢度叫咩？10 yen 超 M 烹。係咯，10 yen 麵包。係啊係啊。我想問你嗰啲食品 sample 就用呢個整㗎？嗱，我下面嗰個5 yen 嚟嘅，所以我用另一個方法整嘅，哦，係啦。咁你呢個攞嚟整 pancake 都靚啊嘛。呢個你真係有攞嚟整個 pancake 嘅？有。呢個係你去露營嗰陣時，呢個可能係啱用啊。係喎冇錯。咁啲漿點樣整啊？咪就平時啲 pancake 嗰啲 pancake 粉係啦，冇錯哦。然後中間加芝士，裏面就可以拉絲㗎啦。哦，哇！你真係連啲碗啊〜係我真係好中意，我要再強調一次，我對拖鞋都係嘅，唔該你冇影。係啊！我頭先我都已經留意到啊，佢都係好似忍者嗰對拖鞋都係。其實呢個 cushion 都係呢啲。哦，冇錯。我好中意你啲改裝啊，因為咧佢又係食翻，即係同翻條樓梯係呼應咯。但係其實好似呢啲款呢啲咁樣嘅一塊塊，你喺 Celia 都買到㗎。哦。係啦，咪就係添買多啫嘛。同埋如果你想要啲特別啲嘅款，你就去其他地方揾。幾靚。因為而家係租屋，所以唔可以亂試咯。都係。係啊。絕對係。我一樣嘢想補充翻，你行過嚟，我想講下呢一個水龍頭啊。第一個水龍頭。上一集就介紹和歌山希良間屋啦，咁其實喺條片度冇 show 出嚟嘅，但係有講過咧，呢個水龍頭咧向上定係向下去開個掣噶嘛。咁希良嗰間屋咧就係向下，跟住咧就會有水出嘅。咁而家咧呢個係向上有水出嘅。呢個又好唔正常㗎喎，係撳一撳落嚟咧係開喎，我上去，跟住每次你諗住翻嗰陣咧，想撳落就會彈到全部都係水啦。哦，但係會唔會咁樣會方便啲咧？當你想熄嗰陣時，但係我哋習慣咗係咁樣係關。係啊，我明啊，係啊。跟住每次你諗住關就啪咁樣，全部都係周圍嘅水咯。二丁，你屋企係點樣㗎？唔係樓㗎啦，已經。唔係樓。係撳落去開，剔上去閂㗎嘛。廚房係剔上嚟開喎。係啦。咁我就話啦，咦，好似向上好似唔係好方便喎，因為即係要咁樣剔氣咯。係。咁其實我覺得向下係方便啲㗎嘛。我覺得咁樣方便啲喎。咁咧，原來我終於解決到個問題啦，就係點解要向上？咁如果發生災難嗰陣時，呢個架冧咗落嚟，如果向下嘅話，冧咗落嚟，咁就會開咗水，咁就嘥晒水，咁所以先至咧整做向上開水嘅。原來係咁，我淨係單純覺得咧係向上方便向下。咁樣咧就係你洗嘢啊嘛，你成手鋪啊嘛，你洗完之後，跟咁樣咪可以閂咯。我就諗住咁樣做。係喎，我都係用呢個方式諗喎。我冇諗呢啲防災嘅嘢。係實際係，所以希良嗰間係舊啲咧，未有呢個概念，未普及嗰陣時咧係向下㗎。原來係咁，我哋純粹係嗰啲洗碗咧，咁樣閂方便啲咯。成手都抱咁點啊？係啊，咁啊。係呢個位個窗咁大，其實幾好我覺得。係啊，如果望嘅話，都會望到嗰邊嗰個左大文字山呢度。原本咧，我買呢度嘅時候咧，對面而家咪橙色嘅欄杆嘅，佢嗰陣咧仲有嗰個叫做咩啊？日本郵政嘅宿舍。哦。咁啊，然後就荒廢咗成10年㗎啦。我一買完之後，佢就拆晒咯。咁於是乎咧，就見到呢個山啦。原本係佢起到好邊㗎嘛，真係會遮咗個山㗎嘛。哦。咁係個宿舍係幾高㗎？個宿舍就都係去到2樓嘅啫。我都阻到好多。但係當時買嘅時候就完全遮咗個山嘅，睇唔到嘅。而家就叫做呢一年都係啦，個2樓都望到個山幾好。呢度幾好喎。個山景，即係呢度，譬如我喺呢度咁樣，其實都幾好啊！飲下茶。係，同埋睇住佢出邊落雪都幾好嘅。啊，仲有係啦，我唔使出屋企咧，都可以望到櫻花啦，望到紅葉嘅，因為對面間屋係有晒呢啲嘢。
我發現咗咧，呢一集嘅嘉賓同埋上集嘅嘉賓都係睇人哋嗰個遠景咧，去增加自己個喺屋企嗰個樂趣咯。嗱都唔係嘅，我雖然冇花園啫，但係出邊個外圍咧都有個花圃嘅，嗰度咧有種到嗰棵係叫做桂花樹，即係呢度叫金木犀，金木係金木犀，係啦。兩棵我嚟嘅時候咧都已經係枯晒葉嘅，咁然後咧我有一日咧就去鋸咗其中一棵，因為真係覺得救唔到。然後隔離屋個姨就同我講：你做咩鋸樹啊？我話我覺得我救佢唔到㗎啦咁樣。我都係嘅，但係其實佢好香㗎。佢又問點解會香？呢棵咩樹啊？金木犀。哦，原來咁，所以我就剩翻嗰棵咧，我就好認真咁去灌溉佢啦。今年開過一次花，10月嘅時候終於都係真係香嘅。我想要張相咧，到時候 send 翻俾我哋。哦好啊，但係因為佢真係太弱，即係純粹係救到下。唔該，我哋期待今年。好，今年繼續越嚟越好嘅，繼續灌溉 OK。嗰啲花係黃黃橙係啊，橙橙黃黃係啦，好靚㗎嘛。然後就好有以前食呢個咩啊？桂花糕。酒釀丸之係啦，嗰堆上海嘢嘅味道。嚇，即係同一樣嘢嚟。啊，同一樣嚟。同一樣桂花係真係金木犀。金木犀冇錯冇錯。因為日本呢度就係中意個香味咯。調翻轉係唔中意啊！啲上咗年紀嘅人好唔中意金木犀，係因為以前嘅人咧，之所以喺個屋出邊種金木犀咧，就係通常種喺廁所隔離，就係因為佢陣味勁，幫手辟味。所以而家我哋買嗰啲咁嘅咩防蟲蛀啊、衫啊嗰啲，都會金木犀，就係細路仔冇呢個經歷。以前嘅日本人係話唔係好中意。係啊，我聽嗰啲妹妹就話，即係譬如 hand cream 咁樣，金木犀就哇好中意啊，好秋香天嘅味道。係啊，秋天味道啊。行到就話：你做咩帶喺學校嘅廁所味翻嚟啊？咁好離奇怪。哇！呢個有代溝 generation gap。跟住我哋就入去。好呢度。好啊。又係經過咗呢個蘇蘇嘅大門啊，冇錯。係呢個咧，而家就暫時都係一間房咁啊，因為準備睇下申唔申請到改造民泊，咁所以咧其實都係一間客房，係啦，咁樣理解咯，係咯。我見到你係咯都準備，譬如啲咁嘅電筒嘅長臂燈，應該係你特登加㗎啦，唔會原仔有㗎啦。因為前幾日消防都過嚟幫我睇咗啦嘛。因為我都見到出邊有滅火器。係啊，冇錯。出邊你係準備到咁上下，係。同埋咧，唔自己一個住，唔知道咧，原來自己嘅能力可以做到啲乜？即係呢啲燈咧，都係可以自己安到上去噶嘛。原來，即係原來唔複雜嘅喎。就好似頭先下面洗衣機又係喎，佢淨係即係買個洗衣機嚟，佢就成個盒擺低，佢就走㗎啦。其他嘢要自己安㗎嘛。原來安水駁嗰啲咁嘅管啊，駁嗰啲電掣冇想象中咁難。佢有個位咧係一 part 上去就搞掂，即係你間屋同佢嗰個樓嗰個位咧啱嘅話，就一 part 就係㗎啦。係。咁呢個燈咧都係上面嗰啲燈咧就係咁樣女上可能一樓。係啊，就係嗰隻。係啦。好方便啊！呢個係啊，使樓落先。點解以前喺香港啲嘢全部都要揾人做嘅？其實點解？不過係花時間，即係我會覺得香港人係要講快啊嘛。我俾咗錢，有人幫我整埋，咁就一整啊咁樣，即係我會有呢個感覺咯。都係。呢度已經有啲 standard 一隊上去一支。係，絕對係。哇！呢度都好舒服，呢個好得意，呢個呢個係真係會吹暖風嘅暖爐。咁如果呢個唔係真火嚟㗎嘛？當然唔會係真火。即刻頭先啲消防即刻唔掂。佢仲要買一隻特別嘅燈膽桿入去嘅，咁所以先至會做到呢個效果。好靚啊！好有 feel 喎。望到都暖係嘛？其實唔係，而家得2度嘅就好凍。咁呢間房即係或者係呢一層大概係幾大？記唔記得？呢度叫做6疊，呢度叫6.8疊。哦，係，即係11平方米，同埋12咁上下咯。係咯，所以其實唔大呢度，一啲都唔大。哦，但係好開揚，好舒服。係因為呢個窗真係好難得啊，同埋出邊唔係即刻係一間屋嚟嘅。同埋晏晝，因為呢邊係西斜，咁所以都好光猛嘅。而家就點零鐘啫，未曬到埋嚟。西北東南係哦。我可唔可以問一個問題咧？呢一啲門咧，呢啲好似七巧板細個，係你整定係上？呢個都係黐上去嘅。黐上去嘅，係。嚇！真係一塊塊木咁黐上去。係啊。呢啲都係你黐嘅。呢啲都我自己黐嘅，佢本身就係得白色牆啫嘛。哦。我好中意呢個紋喎。去到邊度都可以打到卡，係咪應該咁樣？係啊。影相係影到 Insta buy。唔係，因為我覺得呢件事好和風啊，即係七巧板啊呢啲嘅木咧好和色，同埋呢邊呢啲咧我都覺得呢個都係你自己整。呢個自己整係自己黐上去，膠板啫，買啲膠板。佢啲膠板本身就係呢種紋嚟㗎嘛。你買啱顏色你就唔會覺得似鐵皮屋㗎啦。
冇，我今日去完參觀你屋企之後，我有少少 inspire 到我屋企同埋可以唔係淨係去 shopping 嘅，得閒去行下 home centre，我好中意行 home centre，好多寶物㗎嘛，係咯。我覺得你都應該花咗好多心思同埋時間去裝飾呢間屋喎，真係。同埋呢一層咧，我有啲中意你呢個位咯。雖然呢個位有少少似自閉位，但係啊，如果一個人喺度有個小茶幾啦，飲茶啊，跟住喺度睇書啊，我覺得呢個位都正。你有放晒啲咖啡機啊，啲焗爐仔咁樣，係。喺呢個咖啡機，咁呢個磨豆兼咖啡，呢個咧？呢個係沖茶㗎，係我墨抄佢個，係啊，我想飲喎，我想飲啊，可以啊，唔係而家陣間都得嘅。而家示範下都得嘅。因為我中意飲茶。呢部機好嘢嚟㗎喎，佢咧搞到我會想買嘢。開始呢部其實唔喺日本買嘅，但係佢咧就呢個 international shipping， 係。咁所以咧嗱，隔離嗰就磨豆啫，呢個咧就其實就係磨呢個茶葉。哦，所以你而家就係咁樣倒啲茶葉入去。哦，唔需要好多喎。因為本身裏邊我每日都飲㗎嘛，本身有個量喺度。哦。咁啊，跟住係享受人生嗰一批嚟嘅喎，你係好犀利。冇，呢啲係基本生存嚟㗎。喺日本度唔飲抹茶飲咩啊？我都好中意飲茶，每日都飲茶。係咯，嗱咁所以佢基本上部機裏面咧就係磨咗個粉出嚟。咁然後我之所以買呢部咧，係因為佢嗰期出咗隻限定色就係黑色，佢基本係白色嚟嘅。哦，佢下邊會咁樣令到啲水轉。冇錯。咁先至有搞嗰下咧。哦，即係其實佢模仿翻嗰個效果嘛。哦，即係其實佢唔係真係茶葉沖茶，佢係想模仿翻日本嗰張茶度嗰啲木茶粉用嗰個西嚟搞嗰個。冇錯。所以咧飲嘅時候你唔可以當佢係某隻品牌嘅茶飲，然後覺得佢咁清啊，你係會飲到個底係會有嗰啲粉末喺度。冇錯。每次因為我以為就係可能放啲茶葉落去，跟住就沖茶，即係普通茶葉沖水咁樣，沖熱水咁嘛。我唔知道原來係磨成粉。你啱啱呢個係飲花茶嘅概念。係啊，再講多次啊，抹茶機，只係放抹茶。茶葉方面你總之係茶葉就得㗎啦，所以綠茶又得，紅茶又得，係咯，你買自己喜歡嘅口味嚟做得。嗱，冇話黑豆得啊嚇，係講緊頭先茶葉。呢個我哋可以 cut 咗佢，我純粹想知道幾多錢。呢個啊3萬日圓左右，使唔使啊？如果計翻2000蚊，差唔多，係，估得好準喎，應該係嘅。哇，好香啊！有味啦咩？我聞到啊！我聞到有綠茶味啦，唔係抹茶味，對唔住。呢啲水係即係佢邊整邊熱㗎，定係點樣？唔係，水就係另外。所以嗱，而家呢個係水啦，咁我而家就再煲翻個熱水啦。咁於是乎將呢啲，因為好濃啊嘛，分翻到3杯，咁就再加熱水落去飲。哦，我知你本身有啲，你係加熱水落去㗎啦。所以頭先嗰個咧，呢個位如果落熱水嘅話，佢會有水蒸氣，佢會黐住啲粉嘅。咁所以呢個位加水嘅時候要用凍水，即係常溫水。咁但係你飲嘅時候就梗係配合熱水飲，嗰個先係熱茶啦。哇，好開心啊！頭先都唔記得沖茶宴客真係唔好意思啊！而家你頭先都問我哋飲唔飲呢一個杏仁露？係冇錯，我係杏仁豆腐啊！我沖嘅咖啡就係喺嗰啲AEON嗰度買嗰啲好簡單嗰啲，即係 drip 嗰啲。係啦，嗰個 filter 咧就係買，跟住自己用 Starbucks 嗰啲粉咁樣，跟住再倒熱水落去，完全係嗰啲山寨 feel 嘅。你呢度好破喎，你覺得？冇。你今日嚟到呢一間屋，你有冇想少少提升翻自己嘅生活質素？我要先買一間屋先啊！我要買一間3層嘅屋先。哇！而家開始沖啦。咁所以咧，嗱，而家我就淨係提供到熱水啦，陣間。咁但係如果你飲呢啲咧，可以用牛奶啊。哦，變咗抹茶拿鐵。冇錯。我飲熱水得啦。哇！好得意啊！哇！你連杯都係咩嘅喎？係啊，我都話係。再講一次，我係好中意蘇呢個牌子。仲話唔係享受呢個？我想講咧，真係呢個位好 chill 嗱，你呢度。同埋開始有太陽啦，有冇感受到？跟住之後就咁樣，哇！望住呢個咩左大文字，跟住就咁樣飲茶。但係你睇左大文字就一年其實只係得8月16號，佢午山送火嘅時候先會燒嗰個形狀出嚟。哦，但係其實而家都會見到即係個石有啲密。係啦。所以我就話要約你8月16號你。嚟啦！歡迎。耶！叫呢個位好爽。我之前個
住嘅重心喺2樓嘅時候咧，我呢度係擺嗰張暖桌嘅，係啊，就咁樣。係冇錯覺得冇錯。只不過而家因為生活重心搬上3樓，所以呢度就盡量少擺嘢。好靚啊！真係。呢個 榻榻米係點樣選購翻嚟㗎？因為買嘅時候，除咗你想要榻榻米之外咧，就想要去收納啊嘛。咁所以呢一個咧墊高咗，就坐嘅時候咧個高度又啱啱好啦。係啊，我都想講咧，有時盤腳係啦，坐得盤得耐耐咁你都要就會想撳伸下啦，係啦，咁踢下踢啊嘛。再加埋一間屋裏面最好嘅收納方式就係令到啲嘢睇唔到嘛。咁所以就係盡量將啲嘢收埋咯，唔好睇到。係啊，好好啊呢個。跟住仲有啊，暖桌被咧下面其實可以換風扇㗎，所以其實夏天都用到。呢個係風扇嚟。因為佢嗰啲螺絲位咧完全一樣。原來咁。係啊，都係平平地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喺張台下面嗰個風扇就唔強啦，好過冇咯。如果唔係，你點樣用嗰張暖桌被啊？夏天係。即係呢個榻榻米係連埋下面個櫃嘅。係。哦，一 set 咁你哋買6 set 咁樣。啊，仲有2隻。係咯，我都想講，係咯。總共8隻。同埋呢個係移動好方便。係，即係等於以前啲人，即係香港都係啦，你幾張床下面都係攞嚟擺冬天衫咁樣啫嘛。同埋阿媽成日話咧，黐地咧會有地氣，你墊高咗喺度瞓覺就冇地氣。寒嘅冇錯，黐住個地一瞓係冇可能嘅，所以。所以墊高咗咧就可以冇咁食到啲地氣，就唔會咁樣入風啊！阿媽教。同埋呢啲高度咁坐啊，跟住飲個啤酒都好啦，係咪先？好爽啊！咁我8月16號過嚟飲啤酒。可以，即係我準備啤酒，OK 可以。OK。話俾我知你要咩啤酒啊？京都都好多咩 craft beer 咁樣啊。我仲以為你諗住買啲球桶一罐俾我，你竟然 A 字頭同埋 O 字頭嗰啲就。你諗住買 craft beer 俾我，好開心喎。係啊。好靚啊！呢度。呢個地板係咩原本㗎？呢個自己鋪嘅。佢原本嗰啲係啡色呢啲啊，嗱，所以我啲手工都唔係真係好好嘅啫。即係呢啲位會見到佢原本舊嗰個地板㗎嘛。咁但係因為呢個要切斜，跟住咪切歪咗咯。咁所以自己鋪嘅。哦。所以呢度你就會再買多1層、2浸、3浸嘅榻榻米。係，冇錯。同埋咧，就算你講話你去買嘢嘅時候，佢寫好晒尺寸都好，其實你唔見實物，你唔知你想要咩㗎嘛。咁所以咪就係樣樣都買啲翻嚟咯。哦。要睇下點用。係。我哋主要係 home centre 嗰度睇，跟住買翻嚟。即係好似呢啲咁，你喺 Nitori 買到㗎嘛。哦，Nitori 買到嘅原來。係啊。因為我哋2000幾3000一塊啫嘛，同埋佢仲有2隻 size，因為佢本身係和室嘅話，佢一定有個標準嘅尺寸㗎嘛，係咯，所以呢隻係好似係70×70，大嘅好似係85×85啊，係咯，2款都有。我上面嗰隻係大嘅，係啦，咁嗰個就唔喺 Nitori 買，其他地方訂。咁你冇遇到一個榻榻米嘅話，就關東嘅 size 同埋關西嘅 size？佢哋講嗰間房個名都唔同㗎嘛，叫咩名我就突然間唔記得啦，係啦，個形容係唔同嘅。係啊。我第一次聽就原來榻榻米有分關東關西㗎。係。哦。電壓咁啊，110/100。係，所以你講係你講Nitori嘅話，佢全國㗎嘛，咁究竟佢係買邊隻 size 咧？應該係關東啦，梗係。咁啊係，咁啊係。Nitori唔係北海道公司嚟嘅咩？係喎，佢同佢全國有分店㗎嘛。佢同你講我要揸北海道嘅 standard。北海道嘅 standard 咁其實都係關東嘅，我諗應該係關東嘅人移植過去。係。多謝，呢真係好飲，係咪？係咪？係啊，好嘢嚟嘅呢部。有啲相，少想買啦嘛？係啊，你去翻官網啊，有嘅，係你揾翻個牌子都有嘅。同埋我對你門口嗰個頭先嗰個聖誕樹，同埋即係嗰個我話嗰個鈴，同埋呢一部機好有興趣。因為我都好中意 DIY 整色整水啊，自己整嘢，所以我就會見到哇人哋咁樣整，我都抄下人先咁。即係唔整唔知自己識整㗎，以前都冇咁樣嘅空間同時間去玩，係咯，都係嘅。咁呢個好明顯，你係整得係成功，我覺得係。還好。今集就睇咗 Derek 喺金閣寺旁邊屋企1樓居住環境，同埋2樓準備做民泊嘅房間。仲講咗唔少佢對屋同埋生活嘅講究。下一集會睇睇1樓嘅食品模型工房，仲有3樓佢生活重心嘅房間。你嚟日本做什麼系列係睇睇大家喺日本嘅生活，係買樓，係留學，係揾工做，係做生意定係定居？了解大家嘅故事，發掘一下唔同人喺日本嘅生活點滴。有興趣成為呢個節目嘅主角就歡迎聯絡。